我哋今日係講呢個 The Tree of Yoga 入邊嘅 East and West， 即係東方同西方個討論啦。即係曾經有個階段，有個時間，可能大家會覺得呢個係一個東方嘅文化，唔適合西方人。咁可能呢個 topic 就唔係幾啱我哋呢個 location 嘅。因為我哋都係屬於東方嘅，係咪？但都可以繼續再細分，就係唔同地方嘅人個身體啦，會唔會係唔適合做瑜伽或者唔需要做瑜伽啦？咁姑姐就講咗個身體可能係有分別啦，但我哋大家 suffering 係一樣嘅。呢個你又冇得，你冇異議嘅。你問我嚇，即係你冇得 argue 嘅，大家都係生老病死嘅。OK， 大家都會唔係一個自由嘅人啊，因為自己嘅經歷而冇喺自己嘅經歷入邊咧，睇得比較透徹，咁然後會因為自己嘅經歷而被好似擺咗入個監獄咁樣。即係簡單講，如果你個教育本身你 undergoing 個教育就係一定要好服從嘅。一定先生講乜你先可以做乜嘅，即係成個大部分嘅時間喺你發展嗰個時期，成日都係都係唔俾喐唔俾講嘢嘅。慢慢你都會有一個咁樣嘅 pattern， 你覺得你要聽人話啦，你要聽話啦。如果你唔聽話，你就係唔好啦。即係呢個已經係一個植入式嘅灌輸咗入去你個人入邊個價值啊。其實變咗，如果調翻轉。如果你冇一個咁樣嘅教育咧，可能你有完全唔一樣嘅思維同埋價值觀。OK， 咁所以就係有時都，尤其是我哋而家呢個年代都冇得去分東方定西方，個個都 travel around， 個個都係去第二度讀書。咁個文化已經交叉得好緊要。即係就算話印度人由細到大都Padmasana坐喺度食飯咁樣。近代嗰啲應該都唔係㗎啦，個個都 travel to the west 咧。我諗佢哋都坐喺個凳度多過坐地下，所以有時就冇界限，冇呢個地域嘅界限嘅。咁有冇特別問題要問？我想問咧，其實佢入邊即係跟住佢會講到咧話飲食方面，咁其實佢用 Niyama 去解釋或者係分別嗰個飲食要點樣，咁其實我又覺得即係我唔明點解喺飲食方面會影響所謂嗰個靈性。因為佢有咁講，因為佢係分兩 part 啊嘛。佢Niyama 頭嗰兩個即係潔淨自己啊，同埋知足，佢又屬於係只係一個普通嘅令人哋 physical 或者嗰個開心啦咁樣。咁佢又可以講到話咁你飲食你就唔係一個咁重要嘅，即係你點都得嘅。咁但係如果想再深入啲嘅話咧，咁你就要即打後嗰三個。如果你係要專注後邊嗰三個咧，你就要喺飲食方面你就要有節制啦。之後嗰三個係乜嘢？sustain 嘅 study、sustain 嘅 practice 同埋個 self study 同埋一個surrender to 宇宙客咁樣。即係佢係咁樣分。咁但係我心諗，咦，關飲食咩事咧？即係我純粹八卦啫。OK 啊 ，good， 呢個八卦係好嘅，好過聽翻邊新聞啦，係咪？呢個八卦就係話點解飲食會影響靈性嘅生活嘛？咁你諗下，如果我一個好 sustain 嘅 practice， 其實我就想要有 cleanliness 啊嘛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即係你想用個練習清洗你嘅身體同埋你嘅心智。咁如果你食啲好 polluted 嘅 food， 咁咪真係得個吉。咁然後下一個係self study 係咪？咁個 self study 就係話你開始去到有一個高度嘅感官，你直頭 feel 到你應該食啲乜。大部分時間，當你個人好潔淨嘅時候咧，你好自然你就唔會想食肉噶啦，因為食肉本身係一個violence 嘅行為啦。
咁應該都聽過，就係當個動物知道自己要被殺嘅時候，其實佢個身體就會放一啲唔同嘅 substance 喺佢個身體入邊經過死亡，即係好恐懼咁樣死亡啦，或者要好 suffering 咁樣死亡啦。你諗下嗰隻豬望住自己入去個屠場嗰下，咁個身體係一個 undergoing 一個點樣嘅狀態，而瑜伽裡面就會覺得嗰個食物入邊係有嗰個 energy 噶嘛，唔係計你落咩調味料有幾多成熟嗰隻喎，係佢本身嗰個 energy 你唔會煮得走噶。咁你又食咗落去，咁其實你問我成個件事食齋唔食齋咧，你係冇得逼㗎。你問我係前世收落嚟，你今世可以食齋，你今世食唔到咧，你要繼續努力咯。呢個係我自己覺得㗎嚇，冇根據㗎。因為有時我都識一個瑜伽老師，佢食咗28年齋，到佢去到 menopause 嘅時候，然後佢有個好嚴重嘅 injury 喺啲骨頭嗰度，咁佢冇辦法一定要食翻肉啊。佢個身體唔可以喺用食齋嗰度得到嗰個足夠嘅養分，去令到佢嗰個關節好翻。唯有佢要食一啲動物性嘅 collagens，佢先至可以補給翻佢流失咗，加埋佢 menopause 嘅時候，即係勁多嘢流失啦。咁仲要整斷咗個骨頭咁樣，佢只能夠咁樣。如果唔係冇得靠食 supplement 啊，都唔係你食下豆你就會有翻嗰樣嘢去 heal 嗰個關節。咁呢個就係話一個情況令到佢，我都係要食翻肉。咁所以成件事係唔係純粹話我想要食咯？你個 situation 容唔容許你食？你個祖先，如果你個祖先本身唔係食齋嘅咧，其實你都唔係幾適合食齋。Sorry， 即係當然好多人會 ban 我講呢句嘢。問題就係你祖先嘅意思，即係你個身體本身個質地係食唔到齋，可能對豆嘅消化唔可以比同一般人食開豆，佢祖先係食開豆，佢個身體就會有足夠嘅 enzyme 將豆入邊嘅蛋白質轉化成身體入邊嘅能量或者所需嘅蛋白質。譬如如果你個祖先從來都係一個殺獵式嘅，即係如果你住蒙古嘅，係啦，你個祖先幾百年都係住蒙古嘅時候，佢哋根本就係食肉咁樣，你個身體唔會有一個 enzyme 可以食齋去消化植物入邊嘅嘢，令到個身體健康。咁所以如果你身體係冇嘅咧，都冇辦法可以令到你有㗎。我亦都有識個朋友，又係食咗齋，直頭食 vegan 嗰啲，好堅持啊！幾年之後，成塊面爆瘡，荷蒙唔平衡，個 mineral 嗰個平衡都唔得。佢最尾佢都冇辦法堅持啊！唔係你覺得食 vegan 好乾淨好健康，然後你可以去食，你個身體唔得。所以呢個就係個 self study。咁你問我咁即係嗰個 self study at the end 係咪俾你可以食 vegetarian？ 你要係好 objective 同埋你要去 study 自己咯。我成日都會覺得，就算你今生真係要食動物先可以保持到你身體健康嘅話，至少你食個動物嘅時候，你要保持感恩嘅心意，而唔係純粹我好好食啊！嗌好多攞好多食唔晒算啦，劈成碟嘢喺度咁樣。喂，大佬，人哋為咗你而死喎，即係然後你又擺即係食唔晒又嗌好多咁樣。你食幾多好感恩咁樣食咗佢，多謝你可以成就我身體健康。然後你希望用你嘅身體可以帶俾其他人一啲好嘅嘢，咁你至少人哋死得有啲價值啊，大佬。所以就我會講。第一，你要 study 自己係咪可以食到齋。Guruji都有講過嘅，喺第二啲情況底下，佢話如果你住北極，我唔可以叫你食齋嘅喎。It doesn't make sense. You will die。咁你係咪要去 study？ 佢講緊嘅嘢就係叫我哋唔好好 strict、好 rigid。如果可能今世你只能夠去到某一個位嘅 realization，accept it，do your best。咁呢個係個 Shiva-Yaya。咁最尾你話要 surrender to God， 呢個都會係佢嘅安排咯。
所以成個嘢係咪食齋唔食齋靈性咧？咁你問我，你大部分你見到好多有一個好深嘅明白 realization 嘅大師級嘅 master， 大部分佢哋都係食齋。咁你就會見到其實佢哋要有靈性嘅知覺、認識同埋個智慧。It seems like 好似 at the end 你要去嗰個方向，但未必係今世你可以咯。咁我唔知我有冇答緊你嘅問題。食物係有個 energy 喺度㗎，佢有影響個人嘅脾氣啦、emotion 啦。佢有個我識一個人我好親近嘅一個人物啦，佢發現自己有控制唔到自己脾氣嗰個 tendency， 所以佢就我唔食牛肉啦。不過好多人都話唔食牛肉，因為牛肉都係令人燥，容易燥啊。其實好多即係撇開話宗教啊或者乜嘢啦，咁有啲人都話你都係食少，即唔係講，即係你都係食少啲肉，食少啲牛肉，個人就冇咁燥，所謂冇咁燥咯。咁呢個咪就係你喺個練習入邊，你聽到你身體話俾你聽，你要食啲咩咯？冇人叫㗎，嗰個人都即係我識嗰個人，冇人逼佢嘅喎，佢冇㗎，即係慢慢褪到最尾4隻腳所有嘢都唔食，冇人逼㗎。即係你問我咁樣係最好，亦都唔使話我要好 spiritual 啊！即係其實你一特登做嗰樣嘢，為咗要有結果，通常都冇好結果啦。而嗰樣嘢好自然咁樣發生，雖然你有呢個想嘅嘢，我想，但你都要俾時間你個身體去適應，或者你要慢慢去試呢樣試嗰樣，睇下個身體可唔可以，而唔係純粹話好極端咁樣去做。即係你問我嗰個食 vegan 個朋友，佢係好極端嘅，係突然間我唔乜嘢啦，頓嘅，好似覺得自己叮一聲咁。2-3年之後，佢都見到個身體即刻係直線下降。咁佢冇得再好固執咁樣乜嘢都唔食。最尾佢都係即係要食翻海鮮啊，食翻一啲雞啊咁。個身體頂你唔住啊嘛。咁你唔可以話我唔要健康，我就係要 follow 某一啲嘢。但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topic， 我哋大家要去自己去 study， 應該點樣食，唔好到有病有剩嘅時候先至去處理呢樣嘢，即係先至去。因為你問我哋喺個瑜伽席上面訓練自己對身體嘅知覺，其實就係同樣都係訓練你對食物嘅知覺㗎。你個食物嗰個，你對食物嘅要求一定係會唔同咗㗎。如果你喺個練習入邊，你話冇啊，冇咩點啊，我就應該好特別。我係啦，我覺得一定有影響你對食物嗰種知覺㗎，係咯。咁好似上一次 Guruji 講，大家飲酒，我飲橙汁，即係其實係一個平衡，食嘢都係。即係咪話我以前食好多薯片，而家我一塊都唔食？即係如果我食好多，然後而家可唔可以食好少咧？然後先至再慢慢睇下可唔可以唔食，或者即係1年食1次咁樣。I don't know。即係嗰個 gradually 嗰樣嘢係最值得我哋去慢慢 find out 個 path 咯。同埋點解食素會係有靈性嘅意識？就係最尾所有靈性嘅教導或者知識咧，佢講緊我哋全部都係 from 同一個 source。So 如果我哋全部加埋動物喎，唔係淨係人喎，加埋動物，加埋朵花，加埋隻蚊咁樣，咁如果你可以見到呢個大同之後咧，其實你會有嗰個不測之心啊！乜鬼之心啊？惻隱之心咧，你係唔可以，你會 feel 到你唔係啦。
我食唔到佢。佢其實同我係一樣，即係你一定會有個位，你會有呢個感覺㗎。如果不就係啦，你冇點解我冇㗎咁啊？你唔使逼你自己嘅，但即係 it will come。我係咪唔係人啊咁？你又唔使，都係呢啲係我見到或者我曾經感受過嘅一個過程咯。即係好似我自己嘅故事就我都係叫做食咗一段長時間嘅齋啦。咁我幾時開始冇食齋？就我陀 BB 嘅時候，我就有朝食翻魚啊，係一個好強嘅 drive，我一定要食翻魚，係啦。頂我頂同埋呢個 craving，我好清楚就唔係一個口慾嚟㗎，係個身體好要嗰樣嘢，咁咪食咯。同埋都係我食咗，我好感恩，我唔係嘥咗個食物咁樣去食，係就係咁咯。會唔會唔想食嘢？就死嗰下咯。等我一陣先。OK。唔係啊，錄音嘅就冇拍嘅，你放心。唔係因為我平時食2餐嘅啫。啊。咁但係依家咧，唔知係咪練多咗咧，我淨係想食一餐，我淨係食一餐就夠咯。全日啊？係啊，但係我係唔肚餓咯。咁你要都要係有一段時間去觀察自己個身體又係咩反應咯，冇人俾到答案你㗎。我都有識人係真係一日淨係食一餐係冇事㗎。啊，邊個啊？係咪古天樂啊？近排佢有個訪問，古天樂係佢都係咁樣講㗎。啲人話佢黐線，但佢話唔係啊，我個身體係咁樣話我聽，我淨係咁樣就夠，冇答案㗎。你諗下一個人其實你老咗咧，你可以消化食物嗰個能力係差咗。唔好意思，我話你老啊。問題就係你個身體會想 save 一個 energy for other stuff。你估消化啲食物好容易㗎？係真係唔得㗎。你問我有時年紀大咗啲老人家身體越嚟越麻麻地咧，都係餵食㗎啫。其實真係唔使食幾多㗎啫。係咯。咁所以就係你食過一餐，你食幾多嘢？夠你整日嘅 energy，你個身體轉咗食嘢嗰個 rhythm，呢個我覺得係一件好 natural 嘅嘢嚟。我唔會將話一定要食3餐㗎，又唔知咩啊咁樣嗰啲咧。You have to listen to your body。係會越嚟越食得少。皇上啊，都係有呢一個。即係我哋其中一個同學仔都有呢一個嘢同我講話，我而家真係食得唔係幾多。咁呢個係關年紀事定練習事啊？兩樣，兩樣都係。關個練習令到你對食物多咗敏感度。即係我又唔好講到好似好難令大家明白。有啲人嘅身體可以用光去吸收營養嘅。曾幾何時我哋人係唔使食嘢㗎？我哋係就咁嘅咋。如果我哋同阿神好近嘅時候，咁我都差唔多。OK， 你應該嗰度近。我應該嗰頭近。我銀包有錢啦，我都同你講。摩托車。I don't know。OK。OK。係啦，即係我又唔話你，我又唔係話你覺得你好同阿神好近，問題就係咧，都係嗰頭近啊。係啦。唔係因為其實係嗰個情況係唔，因為我係好 regular 好規律咁有時間肚餓同食嘢嘅，本身都係嘅。咁但係就我平時食晏晝一餐就多啲，夜晚就少啲嘅，即係我5點就食夜晚飯㗎啦。咁但係我連而家啦，我食完晏晝嗰一餐咧，我連夜晚5點嗰餐都唔餓。咁可能我9點、我10點即係翻到屋企，可能少少餓咯，但係可能飲啖水就已經冇事咁樣咯。但係我講緊係都好耐，都幾個禮拜喎。你咪再觀察多啲。咁我以為我自己有病啫。
純粹。呢個都我唔排除㗎，可能你要檢查下。但我檢查過，我冇事。唔係啦，因為有時個身體突然間會唔想食嘢，有機會係真係個 organs 有啲嘢㗎。哦，OK。either 係個膽有啲嘢，個身體就會想你唔好食咁多嘢㗎。我係咁樣假設俾你，即係我係啦。It's good to check。你突然間會覺得自己唔使食咁多嘢。咁呢個咪就係個 self study 咯。OK。Yeah。仲有冇啲乜嘢要補充？因為我咧覺得 Guruji 講啲嘢係好 straightforward 嘅。咁即係我睇完呢個 chapter 之後咧，我自己最大嗰樣嘢，呢個年代並唔係我哋要分你係邊一派同嗰一派，又諸如此類。而係逢親只要能夠令到你揾到你內在嘅 peacefulness， 揾翻你自己，令到自己近啲明白生老病死呢個過程係乜嘢嘢嘅一個 practice。Go for it。你唔使理佢係乜嘢。但問題你當然我唔係哇即刻 search 10樣嘢出嚟俾自己 practice。即係如果你已經係 on the path 去明白生老病死嘅一個spiritual study，it is good。所以你唔使分佢係乜嘢派，你又係咪係啦？唔需要咯。即係嗰逢親就調翻轉講，逢親個 discussion 係會令到你想分嘅。嗰個都應該係唔係幾好嘅，即係如果你去咗一個唔知乜鬼嘢 study，或者去乜乜靜坐咁樣嗰啲禪修咁樣嗰啲，at the end會令到你好想分呢個派同嗰個派，呢個又咁，嗰個又咁，令到你覺得將人分開嘅咧，嗰個都唔使去㗎啦。But whatever study 令到你覺得全部嘢可以幫你串連埋一齊喎，令到你越嚟越明白。頂嗰個係一個好嘅實驗。我只能又係用故事去將我頭先講嘅嘢講出嚟啦。就好似有個同學仔近排咧去咗印度嘅某個地方，諗住禪修咁樣啦。咁佢就話嗰度識到個朋友仔喺嗰度教瑜伽咧。咁佢就講我哋咧個瑜伽老師叫我哋唔好教人哋頭倒立同肩倒立㗎，因為好容易整親啲頸㗎。你哋個派系咧做咁多，你唔驚嘅咩？即係一個 questions 啦。咁然後我就話咁佢若果喺一個係主要教 tourist 遊客1個禮拜、2個禮拜或者1個月嘅一啲 course， 或者一啲純粹令到你feel good 咁樣嗰啲 retreat， 你問我如果我喺嗰度教，我都未必會教頭倒立肩倒立嘅喎，因為我都識佢哋咁短時間，我真係唔知佢做之前有啲咩事發生過，同埋之後佢又嗌走啦，做完佢有事我又點樣 follow up 咧？咁不如我唔教啦，即係我有機會都會咁樣嘅取決，而唔係話純粹個動作本身應該教定唔應該教，而係我會決定於個處境。我係一個點樣嘅處境？等呢個係我覺得係 Guruji 俾我哋嘅嗰個有個分析能力嘅嗰個狀態。幾時應該做，幾時唔應該做，唔係純粹嗰個動作好唔理咩情況都做㗎嘛。有啲情況我都會決定我都係唔教。我覺得個學生唔 ready， 我唔教，都有呢啲情況。我哋唔會話即係一嘢劈落去教定唔教。in general 全部嘢都要教。但有啲 situation 我都會決定都係唔好教。咁所以就係
要我學習練習嗰樣嘢有冇增加我對所有事物嘅包容度？係啦，就唔係一個分你係咁，你係咁，我又唔係咁嗰啲分，已經好多啦！你喺個社會入邊唔需要再多啲，同埋越近嗰個越近我哋想要知道嗰個全知嗰個狀態，或者對於生老病死嘅明白咧，應該係越嚟越少呢啲分來分去嗰啲狀態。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嘅一啲體會啦。OK， 今日係咁多。好，拜拜。下個禮拜都係一個 chapter 啦。下個禮拜係呢個The Aim of Life 啊，大家咀嚼下。OK。